30棟家標全面升級啊！睇一下五洲家園4期嘅交標，嚟睇睇，哇！呢個景觀靚唔靚？睇到我哋珠海大橋、紅磡大橋，仲有金海大橋，由呢度啊翻中國香港，只要40分鐘就可以翻到啦。點啊？係咪好正咧？個風窗仲係 LOCKE 雙層玻璃嘅喎，隔音好好嘅，然之後咧防陰嘅，基本上曬唔到你。咁我哋陽台呢個位置咁闊嘅位置咧，交標係唔同你通鋪嘅，到時你自己去通鋪出嚟做個茶几啊，出去飲茶都係 OK嘅。我哋嘅成個客廳嘅開間，呢個客廳啊，你相唔相信係108平嘅一個客廳啊？呢個成個開間有4.7米嘅，睇唔睇得出啊？點啊？包括我哋嘅一個岩板嘅背景牆啊，可以擺個100寸嘅電視都可以喎，都係交標嚟嘅。嚟，我哋由入門口講起，入門口呢個位置咧，我哋嘅指紋密碼鎖咧，從5合1升級到7合1嘅，成個咧都係防火防爆嘅裝甲門嚟嘅，係咪好正咧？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入戶嘅位置嚟嘅，到時係冇封窗嘅，因為要天然氣要通啊嘛，通完之後自己封翻佢嚇。呢邊咧你可以打造一面到頂嘅鞋櫃嘅。咁呢個位置你擺洗衣機又得，或者再擺個換鞋凳啊，做一啲洞板啊，收納下都係可以嘅。成個收納空間係好 OK 嘅。嚟睇下啦，我哋嘅廚房位置，哇！呢個廚房五洲家園嘅特色就在於佢廚房好大，真係好大。今次咧升級咗就係冰箱咧都係俾埋你嘅，仲要係品牌冰箱。咁你睇下呢成面嘅櫃咧都係有嘅喎，包括呢個置物架呢啲啊，你可以擺下你哋做麵粉嘅做嗰啲麵包啊、蛋糕嘅麵粉啊，包括所有嘅調味罐啊都可以。而且最緊要係廚房係重油煙噶嘛，咁你呢度位置咧，你睇下金屬喎，抹佢就好乾淨噶啦，好好打理嘅。嗱，我哋睇我哋成塊都係一體式嘅岩板嚟嘅，所以咧成個咧都好清潔、好好打理嘅。而且咧廚房嘅3件套都係我哋一個方太嘅3件套嚟嘅，仲有我哋嘅洗碗機啊，仲有我哋嘅呢個包括嗰個消毒碗櫃都係有嘅，而且底下仲有一個小廚房。咩叫小廚房咧？就係冬天咧你唔使等熱水喎，佢即時用嘅，好似即熱嘅。咁呢個位置仲係一個大單盤，咁所以你殺隻雞啊，過年殺隻雞都係冇問題嘅。呢個位置咧仲要係一個洗杯器，咁你洗杯都會好方便嘅。最緊要你睇邊個廚房帶到出嚟呢個位置，仲有咁樣嘅操作台啊！哇，你攞嚟做咩啊？搓麵粉啊，做麵包、做餃子都得啦，係咪先？嚟出翻嚟睇翻。嗱，我哋呢個咧餐廳位置咧，我相信好少100平方嘅房咧，你餐廳位置有咁闊喎，可以擺個差唔多10人嘅餐台都可以，再做個餐邊櫃。一啲都唔逼夾啊，好唔好？咁睇翻我哋休息區嘅位置啊，休息區嘅話由我哋呢個走廊位開始睇，你睇下我哋包括成屋好咧，包括我哋呢啲咁樣嘅護牆板嚟嘅，咁所以咧你知珠海啊，包括成個廣東啊，啲回南天啊乜嘢啊，其實呢啲牆就好容易發霉發咩嘅，咁呢啲係防霉防潮，而且好好打理嘅。包括咧我哋走廊呢啲位置咧，全部啊，包括成屋啊，都係我哋呢啲咁樣嘅防霉嘅呢啲藝術漆嚟嘅，都係比較容易清潔嘅，免洗型嘅。嚟，我哋睇翻呢2個兒童房咧，除咗咧成屋除咗2個兒童房係呢種咁嘅掛式嘅空調之外咧，其他全部都係嗰啲日立嘅一個風管機嚟嘅。睇翻下呢個房間咧做咗榻米嘅，每個櫃咧都係嗰啲拖拉嘅喎櫃桶嚟嘅，而且最緊要呢個位置嚟攝影師睇下呢個位置啊，你唔好以為空間浪費咗，一啲都冇浪費嘅，呢個位置都同你用埋起身，咁所以咧你有啲譬如床鋪啊、被啊嗰啲乜嘢全部都可以收納。咁呢個位置咧台咧做得好夠大，所以咧你唔使驚話讀書啊乜嘢書多啊或者點嘅，細蚊仔都夠噶啦。包括咧我哋衣櫃嘅位置睇翻，長衣短衣區全部都有嘅，所以咧細蚊仔幾多啲靚衫都唔使驚冇地方收嘅。嚟，我哋睇翻另外一間房咧，仔仔房照樣都係咁樣嘅，睇翻係咪啊？連個書櫃乜嘢都係有啊，照樣都係咧我哋嗰啲咁樣嘅掛機嚟嘅。嚟睇翻我哋嘅長輩間啊！爺爺嫲嫲住嘅呢間房，你睇下，照樣咧衣櫃都係有嘅喎。就係頭先我哋提到日立嘅一個風管機係有嘅，放個1.5米嘅床，咁2米闊左右係擺得落嘅喎。因為佢利用咗飄窗嘅位啊，所以呢間房咧係好闊長嘅。嚟，包括呢個背景牆啊，呢個咁嘅皮革嘅背板牆都係有嘅。嚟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啦。呢個衛生間嚟講咧，大細啱啱好嘅嚇。你睇翻入邊咧，仲有個擺沐浴露嘅地方喎，哇，好舒服嘅呢個位，即係等於話收納空間好好嘅。
嚟睇翻我哋上面呢度80升嘅熱水器，你成屋幾多人都夠用，即時熱嘅，唔使驚嚇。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就正咯。點解咧？嚟睇翻啊！哇，你睇下呢個位置啊，你啊有啲乜嘢啊，嗰啲啊藥啊，或者面膜啊，或者啲乜嘢雜物啊，都有地方放。啊，衣櫃咧仲係啲咁嘅大衣櫃嚟嘅。你知啊，女人啊、男人都好都中意將啲衫掛起身啊，啲西裝啲嘢，咁啊全部都要直噶嘛，係咪啊？啲靚裙仔，咁所以咧收納得好好嘅。嚟睇翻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啦。啊，洗手間照樣咧都係呢個咁樣金屬嘅一個內嵌式嘅一個咁樣嘅收納櫃嘅，所以咧都係好好利用。包括睇到啦，智能馬桶嚟嘅喎，呢間房啊啱你噶啦嚇，你睇睇。而且出門口呢個位置，你睇仲係瓷磚面嘅。你咧沖完涼出嚟呢度咪好濕嘅，咁但係影響唔到你木地板噶嘛，係嘛？入翻嚟木地板呢個位置，你睇我哋主人房呢邊，你仲可以自己做一面嘅衣櫃，所以咧你啲衫咧絕對係夠位擺嘅。床鋪嗱，睇翻呢個咧仲係皮革嘅一個背景牆嚟嘅，都係做得好好嘅。呢間房咧放嘅1.8米嘅床，嗱睇下仲咁闊綽，因為咧五洲家園嘅得房率係出咗名嘅。點解咧？佢同我哋頭先陽台到客廳再到餐廳再到陽台位置係送咗1半面積俾你嘅，而且呢我哋所有係冇飄窗喎，你睇到，而且仲有呢啲咁嘅鋁合金嘅呢啲咁樣嘅包邊，所以好好打理，好好清潔咧。攝影師睇翻呢個景觀先，啊呢個景觀咧之後前面會見2棟高層嘅，但係如果你買高層嘅話咧就唔影響你。啊，如果咧睇唔到太多嘅話，你都可以睇到前面呢個湖景區，包括我哋嗰個別墅區嘅未來。所以呢個位置係好方便嘅，而且後面咧呢條路咧就係我哋未來打造嘅一條情侶路嚟嘅，斗門嘅情侶路啊，咁可以直通翻我哋金灣嗰邊去嘅。所以咧食完飯之後咧，由我哋後門出去咧，去到路邊去散散步啊，都係好舒服嘅。呢個屬於我哋五洲家園咧4期嘅收官之作啊，即係最後一棟噶啦，108平做出140平嘅感覺。你去邊度揾啊？點啊？近期如果你係揾湖心路精裝交標又高又想得房率高嘅房嘅話咧，我覺得呢個盤你可以睇睇，感興趣嘅話可以 WhatsApp 我。